Hello。呢個 Stephanie 佢呢一個 BB 平安求塑成，我覺得好可愛啊，超級可愛。你話如果真係可以返老還童就好啦。Hello 各位朋友，嗱呢個時間呢，其實會唔會真係有人睇直播呢？唔見咗啦，係咪？有一支俾我攞咗上車有一支。因為呢個時間係咪真係會有人睇直播呢？呢個時間係唔係都好啦，好嘛？我哋喺度當錄朋友好啦，當咩都好啦。可以一陣間。其實今晚我唔使返學嘅。今晚我今晚唔使返學啊，係啊。因為我今晚本身嗰一科已經考完啦嘛，咁啊，所以其實佢會有2個星期嘅時間咧，佢哋係需要批嗰啲卷啊，搞呢啲啊，所以其實我哋每一節完咗考試完之後啦，可能都會休息2個星期嘅。咁啊，所以琴日咧，我哋係公眾假期啊嘛，琴日嗰堂唔使返嘅，咁啊，所以今日夜晚呢一堂咧就係停咯，所以我下一次到5月先會開，所以我哋會停2個星期嘅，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12號咧就會考埋另外一個科，係啊，即係佢其實咧去到每一節嘅尾嗰陣時咧，就會留1堂考試，跟住再停2堂，咁啊就跟住下一節開始咁樣咯。Hello，各位 baby， 你可以攞我手機分享嘅，其實。你入嚟啦，趁住而家冇咩人，快啲入嚟睇你個白水晶啊！我覺得好好笑啊！佢哋係咁同我講話，我哋想要呢一個蝦藥食噶嘛，係啦，跟住咧就發病氣，跟住我同佢講話，發病係用最平嗰個蝦藥食，最純嘅蝦藥食，佢哋又覺得太平咯，可唔可以幫我揾條好啲嘅？你話你啲人啊，真係聽我講貴啲係咪？講貴啲，佢哋就覺得應該個效果會好啲啦。所以水晶當中咧有2種水晶咧係價錢唔貴，不過咧就喺使用上面咧就非常之好用嘅。一個就係白水晶，一個就係純嘅，係啊。Hello 維維。維維同我講呢句説話咧，同埋我個老師咁啊。上次咧，因為我送咗一條蝦藥食嘅純嘅蝦藥食俾佢，咁啊跟住咧，而家今次咧佢就想買一條俾佢個仔啦。咁啊佢就問我蝦藥食貴唔貴？我話唔貴啊，好平啊。跟住佢話可唔可以俾我一條好啲嘅？好似聽到幾廿蚊咧，覺得好似好唔保險係嘛？係咪因為我賣得太平啊？係咪因為我賣得好平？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白水晶同埋呢一個蝦藥石咧，係所有個水晶當中咧，如果我哋講功能，哎呀，第一係好好用，第二咧個價錢咧係堅唔貴嘅，唔貴嘅，又唔貴又可以攞到我哋想要嘅效果，所以大家要睇下你哋嘅目的係點樣嘅，係啊，目的係點樣？係啊，譬如我哋講黑色嘅，我哋有講金換石啦。係咪啊？金換石啦，我哋講銀嘅曜石啦，金曜石啦，其實佢哋都會有發病氣嗰個作用同埋嗰個功效嘅。咁問題咧，佢哋唔係屬於純嘅黑色純嘅黑色。如果我哋嘅重點係用喺一啲發病氣呢個功能上邊嘅話咧，咁啊大家就唔需要浪費錢啦，去買一啲比較貴少少嘅，係啊。貴少少嘅作品啦，純嘅蝦藥石咧，完完全全就可以幫到大家個手，係啦。咁我哋而家賣緊幾錢咧？4蚊一粒，4蚊一粒。咁啊，其實
睇下呢條。維維你喺咪度啊？維維你喺咪度啊？啊呢條我幫你配嘅，你攞嚟送俾 Jenny 噶嘛係咪？呢條就65蚊咯。啊呢條就65蚊咯。今日咧我就其實咧想推薦呢一個俾你攞嚟送俾佢嘅。維維你喺咪度？就呢個，啱啱好可以咁樣擺嘅，係啊。Hello 梁婆婆，咁咪一 set 咯。我都想推薦呢個俾你。點解我呢度睇唔到邊啲人入咗嚟咧？喂，你係咪喺度？你喺度留個言俾我啊。我唔知道你有冇入嚟喎。喺度啊。喺度啊。喺度，你可能要攞個手機俾我先嘛，因為我睇唔到邊啲朋友入咗嚟我哋嘅直播室入邊，好嘛？麻煩大家主動留言咯。主動留言啦，好嘛？係啦。咁啊，呢一條就係我推薦俾你嗰一條咯。嗱，呢一個卡圍佢應該係戴得到嘅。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我睇下先啊，剛剛好係咩啊？係啦，我俾你睇下呢條，因為 Jenny 嘅身材同我差唔多嘅，我大到佢大到嚇，我大到佢大到，就係呢條65蚊咯。65蚊咯。如果我冇計錯，睇下先啊。24，我記得好似呢個2、4、6、8、10、12、14、16。64蚊收到呢1蚊，65蚊，係啊，65蚊。咁啊，另外咧就係呢一個280蚊，係啊，我俾你睇一睇呢一個。佢呢個齒比較大粒啲啊，好乾淨，超級乾淨。同埋大家留意一下，而家市場上面咧，其實有好多咧，嗰啲白水晶啊，或者你會見得到有啲咧個尖尖嗰度咧有少少紫色嘅、黃色嘅或者粉紅色嗰啲咧，其實好多嗰啲都係人工培養嘅水晶啊，係啦。我哋而家咧，我哋既然係攞嚟第一消磁啦，或者我哋擺有啲風水能量嘅，係啊啲咁樣嘅風水陣咧，我都盡量希望大家係可以。係經濟允許嘅情況底下咧，可以買一啲天然嘅水晶天然生長出嚟嘅水晶係啦。我哋其實個利潤好低嘅，係啊嗱。好似今日啦，我要推薦俾大家呢一啲咧水晶球係啦，水晶球我會教大家我哋擺邊啲方位。其實啲價錢我哋係孖得好低，非常之低嘅。我覺得呢一條咧，你連同呢一個白水晶同埋呢一個蝦有石咧，咁樣一 set 咁樣送俾佢。我覺得就 OK 噶啦，係啦，咁樣就 OK 噶啦。咁啊，有啲朋友就留意一下，有啲朋友咧就可能有啲工作咧就係醫院啦，譬如中醫師啦、西醫啦、護士啦，甚至可能有啲屋企咧可能有病人呢一段時間啦，可能需要長期進出醫院嘅朋友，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加埋咧呢一段時間其實個發病率係好高嘅感冒。發病率係好高嘅，同埋咧，其實好多人已經係出到咧，已經係屬於係 COVID 嘅咯。咁啊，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係因為我頭先講嘅嗰幾種情況咧，其實黑曜石，我哋買一條平平地純嘅黑曜石，其實完全可以達到你哋嘅目的，去病氣。去除呢個病氣，咁啊有啲朋友就問我啦，黑曜石咧，如果我哋有去病氣，咁我哋應該戴邊一隻手啊？首先我哋確定一下好嘛，一定係戴右手。咁啊，另外啦，我哋戴嘅時間段其實都有少少講究都有少少講究。黑色咧係五行當中係屬水，係啦，對我哋嘅腎啊係會有幫助嘅對我哋嘅腎係有幫助嘅。不過佢由於佢屬水屬水，水就會克住我哋身體當中嘅火，係咪啊？咁啊，所以我覺得黑曜石咧，大家其實唔需要全日都戴住全日都戴住。我哋靜靜咧就係每一日日光日頭嘅時間咧，係我哋嘅身體吸收太陽光能嘅一個時間一個時間吸收陽氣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時間。咁啊，所以其實我覺得白天啊，我哋可以戴一啲比較暖色少少嘅水晶暖色少少嘅水晶。咁啊，到
夜晚咯。古人咧就係以日出日落為準嘅，日落嘅時間就係太陽落山嘅時間。咁我哋如果以香港嘅香港呢一個咁樣嘅環境啊，大環境嚟睇咧，我覺得5點零鐘到6點鐘呢個之間 OK 啦，係咪啊？5點半啦，6點鐘啦，咁我哋攞條閪肉石帶住，一路帶到咧，我哋差唔多有沖涼瞓覺嗰啲時間咧，咁我哋就擺喺呢一個白水晶上邊咧，幫佢消磁消磁，或者幫佢去除一啲負面嘅能量，幫我哋呢一個蝦肉石呢個手串咧，繼續去加持佢嘅能量，起到一個咁樣嘅作用嚇，清洗，係啦，清洗完之後咧，第二日重複，我哋再攞出嚟再戴。咁有啲朋友就話：咁我可能全日都會係醫院嘅，咁啊蝦肉石咧，你就隨身帶住，係啦，到咗咧差唔多6點零鐘咁樣嗰啲時間咧，大家就攞嚟。戴右手，你可以試一段時間大家可以試一段時間，我相信對你哋嘅身體健康一定係好有幫助，係啦，好有幫助，係啦。咁啊，如果係呃人嘅話咧，我都唔會呃你買65蚊啦，係咪？最起碼都呃你買6500蚊啦，係咪？喂，hello baby， 我都係睇唔到留言喎。你係咪收呢一套啊？係咯，點解咧？喂，你有冇收呢一套啊？280蚊加65蚊，如果係嘅話咧就收啦，係啦。280加65蚊，就345蚊345蚊。咁啊，另外你自己講一個咧，我就俾你睇一睇。我覺得呢個 OK 嘅，你睇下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入邊有啲其他嘅礦啊，你見唔見到有紫色啊？你見唔見啊？見唔見到有紫色？你睇下啲晶石，有通透，有乾淨、明亮，同埋最緊要就係好飽滿啊！非常之飽滿。咁我哋呢一個上邊大概可以擺到幾多條咧？我覺得呢啲水晶咧，好多時候啦，我哋係可以搭住咁樣去擺嘅，係啦。收好嘛？好啊，我哋可以搭住咁樣去擺嘅，係啊，搭住咁樣去擺嘅。咁啊，因為香港地方咧就唔係咁大咯，唔係咁大咯，所以我就一啲好巨大嘅 size 啦，我今次係冇翻嘅。係啦，咁我就翻嚟一啲咧比較精緻少少嘅一個尺寸，係啦。嗱，呢個係一個啦，呢一個個價錢係850蚊，baby 呢個係850蚊。咁啊，另外咧呢一個咧650蚊嘅，你都可以睇一睇。呢個650蚊嘅，650蚊嘅。咁650蚊咧都係一樣嘅啊！我哋睇下，如果我哋擺手串啊，我哋點樣去擺？我舉個例啊，唔好意思，俾我睇下啊。我哋都係以頭先嗰條黑曜石為準啦，好嘛？好。咁如果啲朋友咧，可能有幾條啦，我哋可以咁樣搭住咁樣去擺嘅。咁啊，呢一個咧就。呢一個就600幾蚊咯，呢一個就600幾蚊，呢一個係650蚊，你可以睇埋，你可以比較一下。呢個 size 就比較 medium 啲咯，頭先嗰個就最細嘅 size 咯，最細嘅 size 咯，係啦，呢個就650蚊。咁啊，另外仲有一個有一個大嘅，我覺得呢個都好過癮啊！我俾你望下先啊，呢個好似咧。呢個好似有兩隻，好似一個刺蝟咁樣嘅嚇。大家唔使擔心，呢啲所有嘅水晶咧，呢啲天然嘅水晶嘅晶咧，我係幫大家揀過，係啦。我哋首先咧，各位朋友，我哋呢啲貨咧，全部都係貨頭最靚嘅、最乾淨嘅、最通透嘅，係啦，最飽滿嘅，先返嚟香港先返嚟香港，係啊。嗱，呢一個就相對嚟講咧就大啲咯，係啊，我哋可以咁樣擺，係啊，見到嗎？就比較大少少嘅呢一個咧就
第三個啦，好嘛？1080蚊，1080蚊。咁啊，仲有一個咧，就比呢一個再大少少。哎呀，好重啊！1380呢個，先講一講先啊，1380。呢一個你睇我呢條長嘅頸鏈啦，如果我呢個長嘅頸鏈咧，我直情呢個長嘅頸鏈可以咁樣擺嘅，係啊，全部都好飽滿啊！全部都好飽滿，你哋唔使擔心話哦，我自己屋企會唔會擺唔到啊，或者冇咁大個空間咁樣去擺嘅，你會見得到嘛？大概係啊，佢哋係往空中去發展嘅，比較飽滿啊嚇。佢唔係話咧嗰啲咧好平啊，好長麗麗啊，或者好平啊，都非常之飽滿啊。所以我哋呢啲珠串咧，完全咧都係可以咁樣。可以掛喺呢啲咁樣嘅位置，一路咁樣掛住嘅。呢個就1380蚊，係1380蚊。喂喂，你自己今日想收邊一個啊？係啊。喂喂，你今日自己想收邊一個？我同大家講一講，今日點解叫咗快閃放漏咧？除咗我哋水晶嗰啲珠串之外啊，今日呢一啲攞嚟擺風水嗰啲啦，我真係希望，因為今年呢個流年唔係咁好，第一好多病啊。好多病，同埋今年嘅經濟環境真係差啲嘅，所以我當然希望咧，我今日我翻嚟呢啲咁樣嘅黃水晶啦、白水晶啦、紫水晶啦呢啲咁樣嘅晶球咧，其實我係有目的，我係希望大家可以擺咗落去之後咧，擺風水陣，真嘅。我哋過年嗰陣時咧，係幫大家擺咩咧？二黑五黃，幫大家去化呢啲唔好嘅嘢。今日咧，我教識大家咧點樣去催旺我哋屋企一啲旺嘅位置。令到各位朋友咧，你哋係可以喺呢一個經濟環境咁低微嘅環境下邊啊，每一位朋友咧係可以賺到錢，係啊，有能力繼續支持大家繼續買，係啦。所以咧，今日呢一啲水晶球咧，大家都知道水晶球係時來運轉噶嘛，係咪？時來運轉嘅係一個咁樣嘅作用，而都真係可以攞嚟俾大家擺風水陣嘅。今日咧，如果你哋買兩個。買兩個就會有95折，如果買3個嘅話咧，就會有88折嚇。水晶球係啊，我翻到嚟唔多咯，每一個顏色得一個。咁啊，因為點解我每一個顏色有3個啊？每一個顏色有3個。咁我希望大家點解有3個？長都俾我睇下，長都俾你睇下係咪啊？嗱，呢一個就係之前我推薦俾你嗰個，係啊，我覺得有啲細啊，好似有啲細。你睇下，我俾你望下先呢個，呢個個價錢好抵嘅，呢個價錢，呢個328蚊，328蚊，我哋都係繼續用嗰個蝦曜石，嗱，咁咯，示範一下俾你睇一睇佢嗰個大細，係啊。就睇下你想點樣咯，係啊。我覺得因為你手串太多啦，而家咧我計一計咧，你係我哋呢度都買咗差唔多要10條咁多啦，都差唔多要10條咁多啦。咁啊，其實如果你話俾我建議咧，我覺得你可以買嗰隻刺蝟啊。嗱，你睇下似唔似一隻刺蝟啊？成個身形有似啦，成個身形有似啦。Hello Mitaka，係啦，你睇下呢個，佢成個身形有似啦，要高啦，佢往空中發展嘅呢個啊，空中發展嘅，好乾淨啊，係啦。白水晶可以擺幾個位置嘅嚇，白水晶我陣間我哋俾你維維揀咗之後，我再嚟話俾大家知到底我哋啲水晶應該擺邊個位置，同埋咧，除咗擺呢啲位置之外咧，大家一定要記好，好嘛？如果你哋搞唔清楚啦，可以完咗直播之後，大家再問我，係啦。咁我哋唔同嘅功能同埋作用嘅時候，我哋可以擺唔同嘅位置啊，我哋可以擺唔同嘅位置。嗱，呢個靚嘅呢個係咪啊？試問呢隻刺蝟咁樣咧，係啊，
佢呢個有少少長長地。點解我覺得呢個靚咧？佢好似咧個山頂上邊咧伸出嚟嘅花咧，呢度有一束，呢度有一束，呢度有一束。呢位見得到呢個位置咧係比較集中啲嘅，係啊，嗰啲水晶嗰啲晶瓷就好似開咗啲花，一朵一朵咁樣嘅花，係啊，呢個其實都靚嘅。呢個1080蚊嗰個，我再俾你望一望嗰個1380蚊嗰個啊，好嘛？我再俾你望一望1380蚊嗰個，啊1380蚊嗰一個，呢個係啊。你睇下你今日有買幾多？你如果你買3個呢個，我一樣俾你800字，好嘛？係啊，買一個原價，買2個95字，買3個800字，好唔好？黑燒下俾我黑燒下先，好唔好？唔係，因為呢啲我冇諗住，有啲好重啊！啲翻嚟啲運費都好貴，我冇諗住去賺少少咯，執少少就算啦。因為我都希望可以通過我哋嘅介紹啊，咁啊咧可以令到大家咧係今年呢一個特別嘅環境下邊，第一身體會好啲啦，第二咧就係運氣方面咧都會好啲，財運方面好啲啦，咁啊大家先會長買長有，係咪？長買長有係啦，嚟啦，喂，我唔知點解佢會將我呢個留言去收埋嘅，其實佢係。Baby， 你想要邊一個？你有冇睇到你想要邊一個？係啦，咁啊喺呢度咧，呢一個時間啦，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如果白水晶，我哋到底擺邊個位置係最好嘅？可能大家留意一下，如果有啲朋友想催旺自己嗰個姻緣同埋偏財嘅朋友。我哋唔好講偏財啦，偏財好多朋友會覺得好似賭錢先係叫做偏財，係咪啊？賭馬啦、賭錢啦，先會叫做偏財。咁啊咁樣嘅理解啦，我覺得比較片面啲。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就係一啲被動嘅收入啊，一啲被動嘅收入。咁啊，如果有啲朋友想催旺自己嘅姻緣啦，係啦，姻緣啦，或者有啲朋友想拉埋天窗啦，我哋上次都有講過嘅，係咪拉埋天窗啦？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其實咧係可以擺我哋今年咧成間屋企嘅東南方啊，東南方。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如果有啲朋友想發譬如發一啲二黑星，我哋之前我講一啲小病小痛啦，長期嘅病啦，同埋一啲唔好嘅嘢發生啦，同埋加埋咧今年嘅二黑星咧喺邊個位置？係我哋嘅中宮，係啊中宮。咁啊過年嗰陣時咧，我哋就介紹做一啲安飲水俾大家去化解嘅。咁問題有啲朋友咧，佢可能唔信佛。或者佢哋可能有其他嘅宗教信仰，可能有啲朋友就未買到嘅。咁啊，呢啲朋友咧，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呢個白水晶咧，如果擺今年嘅中宮位啊，可以幫我哋化好多唔好嘅嘢。大家千祈都冇發覺咗，今年嘅經濟特別唔好啊。可能我覺得同流年都有關係嘅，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年嗰陣時咧，同大家講啊，今年大家最應該關注嘅係咩咧？係一啲疫情啦、健康啦，同埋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啦、無妄之災啦，就係因為其實咧係非常之巧合咁樣，9年一次。而黑星就飛咗落去咧，我哋嘅中宮嘅位置啊，中宮嘅位置。咁啊，中宮你嚟落咗一粒衰星，佢會影響其他吉星嘅發揮嘅。咁啊，所以中宮呢一個衰氣咧，我哋一定要化咗佢，係一定要化咗佢嘅。咁啊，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唔想有一啲唔好嘅事情啦，或者希望自己健康啲啦，我哋可以攞嚟化一啲病氣啦，化一啲唔好嘅嘢咧。咁啊，大家咧白水晶呢個晶草咧就可以擺喺你成個屋企嘅中宮嘅位置。中間嘅位置，記得中宮唔係一個點嚟嘅，唔係一個中心點，唔係一點。其實佢係佔我哋成個屋企大概有1/9嘅面積，1/9嘅面積。所以其實佢係一個範圍，你只需要喺呢個範圍之內啦，揾到一個位置去擺就得㗎啦。我要買長同埋刺蝟，長係咪呢個 baby？ 長係咪呢一個？咁我陣間叫阿思敏照幫你計好嘛？
係啦，你3個啊嘛，3個就800字，800字好嘛？咁啊，嗰條65蚊嗰個咧手串咧就10價啦，因為我買4蚊一粒，其實係賣得好平。喂喂，你係咪要買呢一個？好可愛啊！呢個係啊，大家聽好啦喎，係咪？聽好啦，有啲可能我屋企唔止一個白水晶噶嘛，有幾個白水晶。咁啊，到底我哋擺邊個位置會好啲咧？咁啊，大家就留意聽啦，好嘛？因為其實每一種顏色嘅水晶咧，擺喺唔同嘅位置咧，佢可以起到不同嘅功效。送俾我嘅妹，我都覺得好靚。好，佢收埋呢個試問。咁啊，另外呢有隻刺蝟係咪？好。陣間叫思米幫你計下俾你。好啦，我哋繼續聽好嘛？大家繼續聽。好啦，咁啊咧就呢度。所以中宮呢個位置你一定要化，係啦。如果你中宮呢個位置唔化咧，今年係黑仔啲嘅，我真係可以咁樣講，係啦。咁啊，由於咧呢一粒星星咧，佢平時咧9年一次噶嘛，佢唔係話年年都落咗去中宮噶嘛。佢有時係東方，有時係東南，有時係南方，有時係北方。飛星嘅位置咧，年年都唔同啊，年年都唔同嘅。其實佢一路輪住咁樣喺度走，就好似我哋嘅人生有高有低，係好正常嘅。係好正常嘅，同埋亦都係好公平。大家要知道呢啲飛星唔係淨係得我家我自己屋企個二黑星飛咗嚟我嘅中宮，你個屋企都飛咗去你嘅中宮嘅。咁啊，所以對於我哋所有人，全世界所有人嚟講嘅話咧，我哋都面對住一個咁樣嘅特別嘅一個年份。所以中宮呢個二黑星你一定要化啊，一定要化。咁啊，年前咧已經買咗安養4個啲朋友咧就唔使理啦，你繼續 keep 喺度，繼續擺埋今年。係啦，咁啊，明年咧，我哋就追住呢粒二黑星，佢飛咗喺邊一個方位，飛咗邊個方向，我哋就將呢一個安養水咧就移動，係啊，跟佢去到邊，我哋就擺喺邊，得唔得？好啦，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今日而家係講緊白水晶啦，係咪？如果你哋想化解呢一個二黑星嘅衰氣啊，衰氣，唔想自己咁黑仔嘅，咁啊，大家就記得擺中宮。咁啊，另外咧，東包位啊，東包位。咁啊，大家都留意一下東包圍咧，今年係5黃星嘅位置。5黃星代表咩咧？代表一啲係災難啊、血光之災啦、疾病啦。疾病係突發性嘅疾病。邊啲叫做突發性嘅疾病咧？大家留意一下，你突然間無啦啦，可能出去兜個圈，翻嚟 COVID 中咗，係咪突發性嘅疾病啊？係啊，同埋有一啲無妄之災。咁啊，記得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擺白水晶，係我哋今年嘅東北圍啊，東北圍。你睇下白水晶係咪好好用啊？我哋可以擺中間，係啊，擺中間，或者我中間擺一個月，跟住我又可以將佢咧擺到去東北，好，將呢啲衰位上邊空星，將佢嘅力量咧，將佢減弱。呢個時間減弱嘅同時啦，我哋可以擺埋其他嘅水晶，催旺我哋。所有飛星當中對我哋最有利嘅，我哋叫做大甲星，佢哋嘅力量係啊，我哋嘅力量最緊要咧就係，如果有啲朋友得閒咧，你每一日咧，你起身嗰陣時咧轉一轉啊，轉一轉係啊，令到轉一轉咧好運啲啊，轉一轉，令到佢嗰個飛星嘅能量磁場咧轉動起嚟啊，轉動起嚟，令到佢流通個能量咧加強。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啦。我哋頭先有講啦，如果有啲朋友想提升自己嘅叫做咩咧姻緣啦，係咪？我哋嘅姻緣啦，提升我哋嘅被動之財咧，我哋擺邊個方向啊？東南。如果我哋想化二黑星或者5黃星啦，我哋擺中宮同埋東北啊，東北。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仲有位置可以擺嘅喎，啊，仲有位置可以擺嘅喎。另外一個係南方，南方咧係象徵住我哋嘅財富啦、權利啦、成功啦。嗱，南方亦都可以擺埋白水晶。啊，擺埋白水晶，你要留意我哋嘅白水晶擺落去唔同嘅方位去發生唔同嘅事情啊。咁啊，頭先我哋講被動收入啦，同埋我哋嘅姻緣啦，係東南方。咁啊，大家留意一下南方咧，今年嘅星星咧係68金星，係屬金嘅啊，屬金嘅。咁我哋呢個白水晶擺咗落去之後，白水晶又係屬金嘅，係咪？咁我咧就催旺佢個財富啦、權利啦，同埋成功嘅啊。同埋成功嘅係正南方啊，正南方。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好啦，咁有啲朋友就會問啦，咁啊，嘉幫我哋準備咗啲水晶球噶咯喎，係咪？我哋首先睇一睇。陣間啊，邊個佢哋又嚟睇呢啲起貨啊？你同我講啊，好嘛？好啦，我幫大家準備咗一啲白水晶嘅水晶球啦，非常之完美啊，非常之完美嘅
天然嘅白水晶嘅水晶球，你會見得到咧係比較乾淨嘅啊，比較乾淨，盡量都幫大家揀比較乾淨少少嘅嚇。呢個白水晶嘅價錢咧係280蚊一套，白水晶係280蚊一套。我直接講啦，好嘛？直徑係去到40 mm，40 mm。紫水晶咧大概都係38、39 mm 嘅直徑。咁啊，紫水晶就380蚊。黃水晶通常都會貴啲嘅，係啦，因為市場上面有好多黃水晶咧係加咗溫嘅。我哋呢個係天然嘅黃水晶。天然嘅黃水晶係啦，咁啊呢一個價錢咧係480蚊，就好似我哋之前買過啲咩啊水晶嗰啲碎石，大家都發覺咗邊個會貴啲啊？就係黃水晶會貴啲噶啦，係咪？咁好啦，我哋分別嚟講一講。頭先白水晶我哋講到啦，你可以擺中宮同埋東北方，係化解一啲唔好嘅嘢嘅，係嘛？化解一啲唔好嘅嘢。咁啊，如果我哋咧想催旺我哋嘅偏財啦，被動收入啦、姻緣啦，我哋就擺東南方嘅。咁我想加強自己嘅財富啦、權利啦，同埋一啲成功嘅，咁啊大家就可以擺正南方。白水晶係可以擺正南方，呢幾個方位唔同嘅功能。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咁我哋今年到底黃水晶應該擺邊個位置呢？黃水晶啊，大家留意一下。黃水晶既然佢係屬土嘅，咁我哋可以擺我哋嘅西南位西南位。增加我哋嘅財富啦、名氣啦，增加我哋嘅財富啦，同埋我哋嘅名氣啦。咁啊，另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將佢擺喺正南方，催旺頭先我哋講嘅財富啦、權利啦，同埋成功，得唔得？一個水晶可以擺唔同嘅方位可以擺唔同嘅方位去發生唔同嘅事情。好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紫水晶啦。紫水晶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冇擺其他嘅位置啦。其實紫水晶都可以擺西南方。西南方今年係88星，88星係屬土嘅，係啦，紫色屬火，係催旺呢一粒星。不過最後咧，你就擺正東方。正東方今年係九紫星。九紫星係一粒大甲星嚟嘅，一粒大甲星嚟嘅，係啦，係代表咧係第一去旺我哋嘅姻緣啦，擺喺屋企旺我哋嘅姻緣啦，令到我哋成個屋企夫妻之間嘅關係更加和諧啦、甜美啦，同埋係一個大甲星係代表喜事發生嘅意思，係啊，代表一啲喜慶喜事，尤其有啲朋友今年可能小朋友升學啦。我舉例升學啦，或者有啲朋友有機會今年係會升職啦，咁啊你一定記得擺正東方擺正東方，因為代表喜事發生代表喜事發生。咁啊今日咧我冇幫大家準備嗰啲叫做咩文昌塔係啊，如果有啲朋友有買文昌塔咧，大家就留意一下文昌塔咧，今年係擺正西方文昌塔今年係擺正西方，係代表我哋嘅文昌啦、學業啦、事業啦，更上一層樓嘅意思更上一層樓嘅意思。好啦，咁今日呢一啲水晶球咧，我相信大家呢啲其實你買晒一套幾錢啊？大家可以試一試，係咪即時可以喺一個星期之內就令到你事內運轉？係啦。可能情況不論係事業上邊啦、工作上邊啦、財運方面啦，係咪有所轉變、有所提升？咁如果大家擺咗落去之後，你會發覺咗可能會有一啲變化。也許呢個變化唔係一個好巨大嘅變化，不過你會 feel 得到係有感覺嘅。咁我哋可以喺呢個宮位上邊咧，將呢啲能量再加強。係啦，再加強呢個就係我哋平時玩風水、擺風水陣，我哋其實都要試嘅我哋都要試嘅。一擺咗落去之後，發覺咗，咦，真係有效，即刻加強。我同你分享一個好好笑嘅事情。我今日咪去咗呢一個張小姐屋企送貨嘅，係啦。咁我上次佢咪收咗一個我哋嗰個金卡，順風順水順財神嘅，係啦。咁我上次咧，佢個女咧就從英國翻嚟香港。咁佢就塞咗一個俾佢，跟住佢個女，哎呀，你冇搞呢啲啦，我都唔信呢啲嘅咁樣。佢話，哎呀，你用啦。結果佢個女咧就攞咗嗰張金卡咧，就翻咗去英國。一翻咗去之後咧，就接咗一個大竹。跟住佢今日同我講，家家我唔同你買，我話算啦，我送俾你。佢同你買4個，好好笑啊！係啊。亦都呢一段時間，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增加呢一個水晶嘅呢個項目咧，其實個時間都頗短嘅，都唔係話好長嘅時間。咁
有好多朋友啦，或者客人啦，喺我呢度咧買咗水晶之後咧，其實我都好開心，因為佢哋不斷都有一啲分享啦，有一啲分享啦，有一啲反應俾嘉嘉嘅。譬如我自己學中醫嗰個老師啦，佢都同我講話，你幫我配嗰啲水晶，我覺得好勁。係，佢同我講，所以佢不斷咁樣同我買，因為點解咧？佢有再加強嗰咁樣嘅能量啦。佢同我講話係生意好咗好多。生意好咗好多，係啊，同埋亦都係一樣嘅，有一啲帶足有啲帶足，咁啊，所以我都開心嘅。所以今日呢啲點解我賣到咁平呢？大家可以留意到，我哋今日幫大家提供呢一啲水晶球，第一個直徑係大嘅，唔細嘅。咁啊，第二咧個品質係屬於高品質嘅，高品質嘅。點解我哋賣到咁平呢？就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嘅客人你哋好，我哋先會好嘅。先會長買，你去長買長有啊，咁啊我先會長賣長有嘅，係咪啊？咁啊所以 hello Eileen，hello baby， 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今日咧呢啲水晶球啦，我哋頭先已經介紹咗，係啊，所有嘅方位，可能有啲朋友咧唔係好記得咗，係啊，唔係好記得咗，咁啊大家咧之後咧可以完咗直播之後再 detail 啲，再問清楚啲。係啦，我亦都可以整理成文字啦、圖片啦，再發俾大家再發俾大家。咁啊，所以大家就千祈咧，好簡單，冇死板。大家就發覺咗，其實同白水晶又好啦、紫水晶又好啦、黃水晶又好啦，其實佢咧係我哋成個屋企或者 office 嚟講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擺一啲唔同嘅位置。千祈大家要留意一下，我未講到嗰啲位置，千祈冇擺喎。譬如舉例紫水晶、黃水晶，千祈冇出現喺中宮喎。如果你出現喺中宮，死啦！你將二合星嗰個衰嘅嗰粒衰星嘅能量咧加強咗、催旺咗，咁啊不好嘅事情咧就會遲早發生噶咯。所以大家千祈冇擺錯千祈冇擺錯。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千祈咧。紫水晶同埋黃水晶亦都唔可以擺到東北位，咁啊就真係會有一啲無妄之災發生嘅，無妄之災發生嘅，所以呢啲位置千祈冇擺錯。咁啊，其他嗰啲位置咧係吉位上面咧，其實大家係可以交替擺嘅，輪住擺，交替住咁樣去擺嘅，係冇問題，係啦。咁我哋因為咧點解咧？我都話啦，同樣嘅水晶擺喺唔同嘅位置，會發生唔同嘅好事情，係咪？譬如我啲朋友，我可能擺喺東南，我想催旺下自己嘅桃花，催旺下自己嘅桃花，可以旺一旺我自己嘅被動之財。係啦，隔1-2個月之後咧，我又可以咧將佢擺喺南方，增加我自己財富嘅積累，成功，同埋咧增加自己嘅權利，增加自己嘅權利。所以呢啲咧，我哋係可以輪住咁樣去擺嘅，輪住咁樣去擺嘅。喺吉位上面，大家可以輪住去擺。個問題咧，我哋呢一啲咧攞嚟催財嘅。有顏色嘅水晶，千祈今年咧一定要避開呢幾個地方。第一就係叫做中宮，第二就係我哋嘅東北，第三就係我哋嘅正北，第四就係我哋嘅西北位。西北位咧今年嗰個星星咧係主是非官非嘅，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咧千祈冇擺錯。咁啊，除咗成個八方位我今年有同大家總結過，除咗中宮之外，你去發覺咗成個八方位，包括東北、西北、正北都唔係咁好，係咪啊？咁問題咧，我哋嘅對岸咧，對面嗰個方向咧，成個南方位全部都係大吉大利嘅位置嚟嘅。成個南方位，再加埋正東同埋正西，其實都有好多位置可以俾我哋去擺呢啲風水嘅物品風水嘅物品。咁啊，大家就留意下，今日咧，你哋買一個咧就係原價，買兩個就95字，買三個咧就全單800字全單800字，除咗手串之外好。咁啊，另外呢度。呢個，其實我很喜歡這個。誒，佢唔係，佢仲有收一個呢個，佢呢個係俾 Jenny 嘅，係收呢個，係啊。好啦，我哋睇埋呢兩個，好，睇埋呢兩個，呢個都漂亮。我給你們看一下，好不好？你們自己看。不論你哋係咪買開水晶嘅，定係初啱先接觸水晶嘅，係啊。
咁問題係我直播室入邊大部分咧都係我哋嘅廚友，廚友以前係買咩啊？買翡翠噶嘛，係咪？大家可以用你哋買翡翠嘅經驗或者眼光啊，去睇我哋今日我幫大家準備嘅呢啲白水晶。咁啊，白水晶除咗我哋可以當一個能量風水嘅物品去擺風水陣之外咧，佢最大嘅作用其實係咩咧？就係當你哋啲水晶夜晚返到屋企，好啦。跟住咧，除低落嚟之後，冇亂咁劈，我哋就擺喺呢個白水晶上邊，好嘛？因為我哋生活當中咧，尤其呢一段時間，其實咧，成條街咧都好多病菌嘅，係啦。同埋咧，我哋平時咧亦都會有接觸好多嘅關於一啲比較負面嘅嘢，就係譬如一啲電磁波啦，係啊，呢啲咁樣嘅能量啦、磁場啦呢啲嘅。咁啊，所以其實我哋呢啲咧帶咗出去一日之後，翻到嚟咧，我哋可以持續咁樣幫佢清洗，係啦，持續咁樣幫佢清洗，令到我哋嗰個水晶嗰個能量咧更加純淨，係啊，更加純淨，係啦，每一日都保持乾乾淨淨。係啦，咁啊咧，你擺喺呢個位置，戒咗俾佢喺度清洗緊。清洗完之後，第二朝早出門嗰陣時咧，我哋再攞去你戴啊，再攞去你戴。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你哋睇眼緣。紫水晶球係呢個係280蚊，紫水晶球係380蚊。係啦，我哋今次咧大陸公司嗰邊啊，我哋訂咗一大批，不過我今日翻嚟香港咧就比較少啲咯，比較少啲，我就每一組咧就係翻嚟3組，每一隻色翻嚟3組。咁啊，如果有啲朋友咧，你哋想要多，咁啊就留言俾我哋，我叫工場咧就即刻發過嚟，發過嚟香港，係啦。今日寄嘅話咧，明天就可以帶到噶啦，因為有啲朋友可能見到咁平，咪買多幾組咯，買嚟送人咯，係咪？黃水晶480蚊，紫水晶係380蚊，白水晶係280蚊。咁啊，嗰個直徑嘅話咧，白水晶係40mm 嘅，咁啊，紫水晶同埋黃水晶咧都係差唔多係38直到39mm 咁樣嘅一個直徑，一個咁樣嘅直徑。我講埋呢兩個好嘛？呢啲要睇眼緣啊 ，baby 們，呢啲要睇眼緣。因為有一啲人咧中意呢一啲水晶咧係比較啲形狀啦，可能係三尖八角，得唔得？有啲人係中意啲三尖八角咁樣一支，咁樣一支，可能咁樣打橫一支。嗱，我咧就中意咧比較好似一朵花啦，一朵雲耳啦，係啦，一朵花啦，一個雲耳啦，好似一個小刺蝟啊，成個刺咧就比較乾淨，比較密。比較飽滿嘅形狀啦，呢啲可能同個人嘅喜好係有關係嘅。嗱，我自己咧就中意呢一種形狀嘅，係啦。有啲朋友咧可能就會中意啲咧比較三尖八角咁樣嘅，係啦。咁啊，有啲咧可能又唔中意呢一種晶簇，可能有啲會中意呢一種係晶簇晶簇，係啦。有啲人中意水晶球。有啲人中意水晶洞有啲人中意水晶洞。其實呢一啲咧就比較個性化少少咯，係啦，大家完全可以根據你哋自己嗰個眼緣去收你哋嘅眼緣去收。Hello Obelia。Hello Obelia。Hello Amy。Hello Amy。哎呀，點解一個都睇唔到嘅？死咯！係 CM 啊 Obelia 啦，余小姐啦 Amy。係咪啊？點解我一個都睇唔到？唔好意思各位 baby。係啊，我睇唔到你哋嘅留言，而都睇唔到邊啲朋友入咗嚟噶啦。咁啊好啦。我就攞一條白水晶咧，同大家去示範一下，到底我呢一個328蚊可以擺到幾多條咧？係啦，我覺得幾好啊呢個 size。嗱，呢個328，係啊，呢個小刺蝟328，係啊，呢個328。嗱，呢一個咧就要係328，呢兩個就係最 small 嘅 size 啦，最 small 嘅 size 啦。價錢好似係一樣嘅，係嘛？應該冇記錯，我睇下先啊。係呢兩個都係一樣嘅，328蚊328蚊，係啦。呢一個咧就650蚊。我好中意呢一個啊！呢個入邊咧有紫色啊，呢個入邊有紫色嘅礦啊。唔知佢長下之後咧，
會唔會啲紫色滲出嚟啦？呢個入邊有紫色嘅礦啊，係啦。我就中意啲比較飽滿少少，同埋啲刺比較密啲，成個外形方面咧就好似一朵花咁樣嘅形狀嚟嘅。咁啊呢個就650，嗱呢一個咧就呢一個就貴少少，呢個850蚊啊，呢個850蚊，呢個就可以擺到好多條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如果我將我呢一條白水晶咁啊擺上嚟，你會見得到嗎？係啦，850蚊啊，850蚊。所以其實咧，我哋如果買呢一啲咧，除咗可以幫我哋不斷咁樣去淨化、消磁、加持水晶嘅能量之外，點解白水晶咁好用咧？我哋點解要用啲白水晶不斷咁樣幫我哋嗰個水晶去淨化咧？如果你想你哋買嗰啲咩髮晶啊、髮晶啊、金換石啊、其他嘅水晶，佢哋能量發揮得更加正常啲正常啲。你係需要不斷咁樣幫佢去淨化，不斷咁樣幫佢去淨化。其實呢個動作咧，唔需要使大家好多嘅時間。我可以咁樣講，係完全唔使浪費你嘅時間啦。只不過咧，你就揾個位置俾佢擺。另外咧，就係養成一個習慣，就係返到屋企第一件事除低就擺喺呢個位置。佢就好似一個能量加持嘅。我哋叫做咩啊？能量發射器能量發射器，亦都可以咧。你當佢係一個淨化器，一個空氣負能量，一個淨化器，不斷咁樣咧，幫我哋嗰個水晶咧去淨化，起到一個咁樣嘅作用。當然啦，我哋如果擺喺我哋今年咧頭先嘉嘉所建議嘅位置，佢又可以發揮其他嘅功能其他嘅功能，同埋呢個功能唔係影響你一個人喎，佢係影響到成家人。所以好緊要嘅，尤其咧，我同大家講，過年期間咧，冇同我哋買破軍水啦、安飲水啦，嗰一堆除油係啊，嗰一堆除油，你一定記得要買，記得一定要買。咁啊，如果有啲朋友咧屋企，睇我講有地方啦，地方比較大啦，係咪？中宮嘅位置啦，可以方便你哋擺啦。我而家終於見到我 Ophelia 咯。終於見到啦。咁啊，如果有啲屋企咧，中宮位有地方擺，或者你東北位係有一個地方可以俾你擺咧，當然係黑曜石係最好啦。因為我哋中宮同埋東北最緊要係幫大家化病氣噶嘛。如果我哋用黑曜石嚟化咧，係當然係最理想嘅。咁問題大家都知道，香港地方真係好細，我都盡量希望咧，我哋買一件物品係可以起到幾個功能嘅，起到幾個功能嘅。大家明白我意思嗎？係啦，咁有地方擺嘅，我哋就買多一組黑曜石。如果冇地方擺嘅，你就用白水晶，又可以幫你消磁啦、淨化啦，又可以擺喺一啲比較大吉大利嘅位置上邊咧，可以幫我哋招財啦，係啦，成就呢個吉星啦，催旺呢個吉星啦，或者擺喺中宮，或者喺東巴圍咧，去減弱衰星嘅力量啦，係啊，咁你就可以同一樣嘢。大家可以有唔同嘅用法唔同嘅用法，就好似嗰陣時啦，我哋安養水記唔記得先嘛？有好多朋友嗰陣時都好乖乖地咧，就一下子就買咗3套。咁有啲朋友就同我講咧，嘉嘉其實我屋企真係擺唔到，係啊，擺唔到。我同佢講話唔緊要啦，擺唔到你咪買一套咯，輪住擺咯，擺唔到嘅地方就買一套，輪住擺，係啦。有啲位置咧夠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就3個位置同時一齊擺落去，同時一齊擺落去。咁當然如果呢個問我效果，當然係3個位置同時一齊擺落去，或者我今日從大家個講嘅就係衰星嘅位置，我哋要去化。蘇珊200右手，等等先嚇，兩個都好睇。不過我建議我俾你咁多手串你收呢個。我建議你收呢個，係啊，呢個呢度見得到有紫色啊。呢個係850蚊嗰個，呢個係650蚊。因為呢啲我自己揀過嘅，
係啊，我自己揀過嘅。我哋呢啲係貨頭嚟嘅，係啊。有一啲唔係貨頭嗰啲太核突啊，我冇翻嚟香港啊，太核突嗰啲我冇翻嚟香港。跟住我同 Miss Ann 確認一下先，Miss Ann 你有右手呢個大齒嘅，呢個齒會大粒啲，係咪要呢個？係，你打個1出嚟俾家家知道啦，好嘛 ，Miss Ann？呢啲水晶球咧，大家有留意一下，呢啲水晶球咧就唔好似安飲水咁樣。安飲水我哋有講啦嘛，因為我哋要避免淋透水，係咪啊？淋透水咁啊，所以安飲水咧，你唔可以擺得太高嘅位置。水晶球其實就冇所謂嘅，啊水晶球反而冇所謂，你擺低啲或者同我哋一樣高，或者擺高啲，其實都冇所謂嘅。最緊要咧就係你自己個手夠得到嘅位置，因為方便你成日可能會轉動一下。係咪啊？好，方便你自己成日可以去轉動一下。係啊，大家千祈唔好唔相信呢啲風水嘅力量啊。係啊，所以你會發覺咗點解我哋今年咧一開始就已經係同大家講，今年嘅年份係咪比較特別少少？係啦，即係會有好多唔好嘅事情發生啦。或者疫情啦、瘟疫啦、病啦，或者一啲災難性嘅嘢啦，你會發覺咗今年係咪從年頭開始一路到而家，大家不停咁樣聽到邊度係地震啦，係咪啊？死咗好多人啦，地震啦，甚至我哋聽到邊個明星啦，突然間就感冒、肺炎走咗啦，所以你發覺咗。今年其實係真係唔係一個好好嘅年份嚟嘅，最緊要就係大家有冇發覺咗好多人感冒啊？係啦，如果有啲朋友有留意到感冒咧，如果你真係要去買嗰啲收850蚊嗰個係咪啊？好啊，多謝我俾你啊。等陣先啊，呢個俾我俾你啊。好啦，咁啊，大家如果真係有留意到咧，今年咧四圍嘅環境經濟係咪都特別差？係咪仲差過我哋疫情嗰陣時啊？疫情嗰陣時，大家已經係覺得好差噶咯。大家有冇發覺咗今年係特別差？所以點解我哋翻嚟呢啲水晶球咧？你睇下呢個價錢，你哋可以同市場上面去比較一下。係啦，我哋嗰個叫價賣價其實係好低嘅，非常之低。係啦，賺少少就算啦。我最希望咧就係你哋擺咗落去之後咧，見得到效果。係，我希望大家係可以即刻見得到效果，係啦，不論係健康方面啦、財運方面啦、事業方面啦，甚至你哋嘅桃花姻緣方面咧，係見得到效果，係啦。咁啊，如果見得到效果咧，我希望大家即時可以同我俾少少反應我，係啦，反應我哋可以喺呢個宮位上邊咧，將呢一粒金星嘅力量再加強少少，加強少少，係啦。所以我先咁樣去做噶嘛。你買一個就原價，你買兩個就9字，你買3個就800字。你諗下，480蚊800字慳咗幾多錢啊？480蚊，先人幫我計下先。480蚊嗰一個，如果800字慳咗幾多錢？8字係422，即係慳咗57個幾啊！57個幾係嘛？係啦。咁啊，呢一個紫水晶就380啊，380蚊。咁啊，有啲朋友咧就去問我，如果我哋可以同一時間將呢啲位置上面咧一齊擺落去，個效果當然會更加理想啦。係啦，我哋應該要化嘅地方就化咗佢，應該要催旺嘅位置咧就催旺佢，令到我哋成間公司嘅氣場，成間公司成個屋企係啦個氣場咧提升，嗰個正能量咧就越嚟越強，越嚟越強，越嚟越強。同埋你又明白，你哋係屋企擺風水陣咧，享受嘅係成個屋企嘅所有嘅成員。咁啊，如果你係公司入邊擺咧，除咗會益我哋嘅老闆之外，亦都可以益到我哋所有嘅員工啊，所有嘅員工。好。除咗呢個之外咧，上次有邊個？我好似呢個之前冇俾到價錢嘅，呢一條。如果有朋友收嘅話咧，今日呢一條400蚊放落啊，400蚊大嘅6個型，400蚊係啦，
放落。另外嗰條的確係會貴啲嘅，大家如果有比較咧，你就會見得到有比較就會有傷害㗎啦，係啊。咁啊，點解呢一條會貴啲？我同大家解釋一下，你會見到呢一個非常之清透啦，好乾淨，好清透，係咪？其實基本上咧，白水晶咧，白水晶就係佢哋埋喺地下㗎嘛，係咪？咁啊，所以咧佢哋白水晶最上邊呢個位置咧係最容易感受到溫度同埋壓力嘅變化嘅，所以中間嗰啲位置咧，最頂上面嗰啲位置，你會見得到，通常都會比較冰、比較透，因為佢最容易感受到溫度同埋壓力嘅變化。咁啊，呢一啲咧係比較連接住我哋嘅地殼嘅位置地殼個位置，所以你會發覺咗呢啲位置咧比較難去感受到，比較慢或者比較難去感受到一啲溫度咧同埋壓力嘅變化嚟嘅。所以你會見得到所有嘅晶柱咧都係下邊咧就會好似好朦啊，冇咁通透，冇咁透明。越往上邊生長咧，上邊嗰啲咧就會變得好通透、好透明嘅。咁啊，如果以呢一支嚟講，佢除咗好粗壯之外咧，佢將下邊嗰啲剝咗佢啊，係啦。下邊嗰啲冇咁通透嗰啲咧，係成個係冇咗噶啦，所以佢成支大概有咁長，佢將佢切咗啊，所以你會見得到呢一支係好通透、好雄壯嘅一條白水晶啊。係咪得翻一件328？我睇下先。係啊 ，baby， 係啊，得翻一件啊！你係咪有收多一件啊？你攞嚟送俾你老師係咪啊？你送俾佢，佢又係覺得好靚噶啦喎。可以睇下最後排嗰個黃水晶。好啊。我 Billy 嗰個黃水晶咧，入邊有好多晶體，我下次幫你揾一個再靚嘅。不過我陣間都攞俾你睇，好冇？我都攞俾你睇，好冇？你等陣先啊。喂，你係咪收埋呢個？喂，你係咪收埋呢個？我都唔知道我朋友咁鬼有錢嘅，佢哋原來喺巴西嗰邊有礦啊！咁鬼有錢喺巴西嗰邊，佢哋以前係講緊10幾20年前投資喺嗰邊買咗個礦啊！咁鬼有錢，所以咧，我淨係得一個要求，就係每一次你一定要幫我揀貨頭。喂，係咪收埋呢個？呢個最後一個328，係啊。佢今次翻呢一批貨入邊咧，最靚嘅就已經翻咗嚟香港啦，唔靚嗰啲就唔翻。如果有啲朋友有繼續買咧，我哋等下一批貨。總之每一個貨櫃咧到咗之後咧，最靚嗰啲我哋揀咗先，翻咗嚟香港先，剩低嗰啲我哋唔要。等下一批貨到咧，我哋再繼續揀貨頭。喂，你係咪收埋呢個？你等陣先啊，我俾你睇一睇呢個水晶球。呢一個1200蚊。呢個唔係晶體，呢個入邊係有幽靈。呢個係有幽靈，呢個黃水晶入邊係帶幽靈嘅聚寶盤，呢個帶幽靈嘅328係咪？要買呢件係咪？好，呢個1200蚊啊，呢個價錢抵啊！如果你想揾嗰啲咧，好似咁樣嘅黃水晶咧，你就等我。嗱，你好似如果你想要咁樣嘅黃水晶，比較淨水啲、淨體啲嘅，係啦，咁啊你要想要大嘅，咁啊你就等我下一批貨。我俾你啊，嗱呢一個入邊係帶幽靈嘅，呢個1200，呢個尺寸大概有幾大咧？睇下你哋自己嗰個眼緣好嘛？所以呢個位置千祈咧，大家就一定要擺係冇擺錯啊！冇擺錯啊！你哋可以擺西南，可以擺正南，66，直徑去到66，係啊，直徑去到66。呢個入邊係帶幽靈嘅，幽靈嘅意思就係入邊有礦，唔係晶體，係礦。OK，
同埋呢個礦咧係由一啲火山泥所形成嘅，所以係火山爆發嘅過程當中嘅火山泥入邊咧係包含住好多好多金屬嘅礦物喺入邊，形成咗各種唔同嘅顏色啊，唔同嘅顏色。幽靈嘅顏色咧，除咗有白色之外，有綠色、白色、紅色，係咪啊？紅色，各種唔同嘅顏色。所以呢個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嘅，所以點解佢稱之為叫做能量嘅一個叫做咩啊？成日都講幽靈水晶叫做咩啊？聚寶盤，聚寶盤係冇錯。阿 Bella 呢個睇眼緣啦，好嘛？嗱呢一個入邊咧，佢係礦物，幽靈水晶嘅礦物啊，幽靈水晶嘅礦物。如果咧你想要呢一種比較靜體少少咧，你就收呢一種大少少嘅啊。嗱呢一個就大幽靈嘅，係咪好抵啊？平時啊，我哋買一條手串都唔止呢個價錢。Hello 鄭小姐。Hello 鄭小姐。好，鄭小姐睇一睇起貨先，睇起貨優先。咁啊，另外咧，今日翻咗嚟兩條呢個，翻咗嚟兩條，澳洲玉啊，澳洲玉，我哋嚟睇一睇起貨先 ，baby 們。好，我俾你睇一睇呢一個專用款啊。邊度話好啊收啊？你收呢個啊？好啊，得。我邊度有白水晶，有黃水晶啦。好似之前都有收過紫水晶係嘛？都收過紫水晶。咁啊，我邊度你記得喎？你嗰啲紫水晶、黃水晶、白水晶，按照我講嘅方位擺落去喎，好嘛？按照我講擺個方位擺落去，係啊，大家可以試一試嗰啲位置咧。大家就冇話哦，我水晶啦，我所有嘅晶球啦，我就擺埋一個位置，係啦，咁啊方便我自己去消磁啊，或者點樣嘅。我哋盡量都按照我哋嘅飛星方位咁樣擺落去。你哋會發覺咗咧，當你咁樣跳咗之後，屋企咧係會比之前係唔同咗嘅。大家嘅運勢方面啦，健康方面啦，或者我哋做嘢啦，順順利利方面嘅話咧，但係你可以發覺咗佢更加順心、順水、順風順水啊，會更加好啲嘅。好啦，我話幫我加多條黑曜石手串俾男士。黑曜石嘅手串俾男士，今晚我送過去俾你睇咗先，你睇下呢一個尺寸 O 唔 OK？ 係啦，因為黑曜石咧呢段時間，因為我賣得好平，我要補貨啦。你可以俾我少少時間嘛？我哋有補貨啦。全部都係醫院入邊做嘅，好好笑啊！佢哋好好笑，個黑曜石同我講話，家家我上有條黑曜石幾錢啊？我4蚊一粒啊，咁平啊？可唔可以幫我揾條好啲嘅？我話你哋攞嚟化病氣咧，係咪啊？你係咪真係覺得要買條6000蚊嘅先可以化到病氣？黑曜石最純嘅黑曜石就係純黑色，佢我就係賣到咁平。個問題佢嘅效果係最好嘅，係啊，效果係最好嘅。好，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呢一個咧，就係Delise，我哋幫佢定製嘅一條珍珠嘅頸鏈啊，珍珠嘅頸鏈。呢一個珍珠嘅頸鏈咧，係攞嚟同乜嘢去配套咧？佢之前咧我哋幫佢設計嗰啲玉衡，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玉衡嘅專用款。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呢一個珍珠啦。我哋呢個小美珠係用咗天然嘅淡水珍珠啊，天然嘅淡水珍珠。你們可以看一下這個手工。咁啊，另外咧，你咪話叫我幫你做多一對呢一個扣嘅，我都幫你做多咗一對啦。做多咗一對啦，係啊。咁啊，就係頭先嗰個價錢啦。咁啊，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啦，咁啊，做一條連埋嘅珍珠，連埋啦我哋925銀嘅一個定製款嘅雙杏啦、雙杏啦、手工啦等等，全部加埋幾錢啊？1400蚊人民幣。係啦，大概就係1500蚊港幣咁樣嘅價錢啦，1500蚊港幣咁樣嘅價錢啦。咁啊，連埋呢兩個扣咧一齊，連埋呢兩個扣一齊，靚係咪啊？好。
咁啊，有啲朋友我俾大家提一提我哋今日嗰個花嘅起貨好嘛？因為都有啲朋友問我價錢啊，家幾錢啊？我話呢個係人哋買咗嘅，呢個係人哋買咗噶啦。咁啊，如果有啲朋友有興趣咧，你揀咗個花先，你揀咗個花先。好。咁啊，因為 Cherry 咧，佢就一下子咧就鑲咗4朵花嘅，嚇。佢一下子就鑲咗4朵花，佢買咗4朵花，鑲咗4朵花，咁啊一齊咧，全部4朵花加埋18K 金，加哎呀 Cherry， 我一講你就嚟啊！我俾你睇下先，你呢個，因為我唔想將你呢個成本搞得咁貴啊嘛。所以我將呢一個扣頭咧，我特別交大師傅咧，我話你幫我用薄少少嘅金去做，係啦，因為如果唔係咧，講真，呢一個咁樣嘅扣頭千幾蚊，我覺得個造價太高啦，造價太高啦。咁啊，所以而家暫時咧，有啲朋友就喺度問啦，我哋將呢4個扣頭所用到嘅18K 金、手工、鑽石，全部加埋一齊係2701蚊人民幣。全部加埋4件，4件係2701蚊人民幣，係你哋自己去計港幣啦，好嘛？自己去計港幣啦。咁啊啲花咧就唔同價錢嘅，有啲300零蚊，有啲400零蚊，有啲可能係500蚊左右。咁啊，大家咧如果有啲朋友對呢一個吊墜係有興趣嘅，大家可以揀咗花先，揀咗個花先，跟住再委託我哋公司咧幫大家去做呢一個設計。係啦，甚至可能有啲朋友唔想鑲呢個吊墜啦，我哋可以設計戒指我哋可以設計戒指。呢個係第一朵花啦，俾你睇埋另外嗰幾朵。呢個係你個女嘅，好可愛啊！呢度最 Q 啦，呢個第二朵。俾我哋睇埋先啊！呢個係最紅嗰一朵，我覺得呢個似桃花，頭先嗰啲顏色咧似櫻花，係。咁啊，另外就今日呢啲我全部都可以寄俾大家啦，係嘛？呢個就非常之似呢一個櫻花啦，因為佢呢個顏色，你睇呢個。呢個就第4朵啦。Cherry 鍾唔鍾意？Cherry 鍾唔鍾意？鍾唔鍾意？係啊，今次都好多人問啦。Stephanie 有冇嚟啊 ？Stephanie 未見啊？好，咁啊咧，呢個就剩得最後2個啦。你哋有鍾意嘅朋友就收啦。一個大嘅，一個大嘅。最大嘅呢個就1380蚊呢個啦，係啊，完美係咪？非常之完美。好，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好嘛？所有個寶石大家都要知道點樣去保養嘅。咁啊，喺呢度咧，我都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可能有啲朋友一生人咧買鑽石，可能買咗一生都冇人同你講鑽石係唔掂得油嘅。有冇朋友唔知道？如果鑽石咧，有啲朋友保養嘅過程當中咧，可能搽啲油上去啊，有時候可能有啲翡翠啊咩啊，可能有啲朋友就搽油。咁啊，搽油嗰陣時嘅過程當中咧，你搞到自己個鑽石咧，你個鑽石就會變得暗啞嘅，冇光澤嘅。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鑽石係怕油嘅。咁好啦，如果我哋保養嘅過程當中，大家就留意一下，好似呢啲粉色嘅 opal， 梗係中意係咪？OK， 最緊要我又幫你慳住啲錢啦，係咪？呢樣嘢你都好中意我係咪？成日幫你哋諗下點樣慳錢，係啦。今日咧粉色嘅 opal 咧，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係可以啊，粉色嘅 opal， 我哋係可以輕輕地、微微地咧。當你唔使用嗰陣時咧，我想每一個屋企都應該會有嗰個叫做 BB 油，
或者甚至可能有啲屋企咧會有白茶油，呢兩種油都得嘅，輕輕地、微微地咧搽一層油上去，咁啊跟住咧就擺咗落去咧，我哋俾大家嗰個盒入邊，盡量所有嘅珠寶首飾，不論你係18K 金、黃金定係還是925銀，尤其925銀，大家盡量唔使用嗰陣時啊，翡翠啦、和田玉啦，或者其他天然類嘅寶石啦、半寶石啦，大家都留意一下，盡量減少佢哋同空氣嘅接觸。因為點解咧？我哋唔係賣一啲合成嘅嘢俾你哋，唔係賣一啲咧人工嘅嘢俾大家。人工嘅嘢反而唔驚嘅。你哋而家所有買嘅嘢，包括水晶、翡翠、和田玉，全部都係純天然嘅。所以盡量去減少佢哋同空氣嘅接觸，咁啊佢哋會襟用啲啊，襟用啲。如果有啲朋友咧，你係買925銀嘅，大家更加有留意，925銀好容易喺空氣當中氧化。所以當你唔戴嗰陣時咧，唔戴嗰陣時，大家就攞嘅乾布將佢抹乾咗之後，擺落去盒入邊盒入邊或者首飾盒入邊，減少佢哋同空氣嘅接觸，減少佢哋嗰個氧化嘅速度減慢佢哋嘅氧化嘅速度，你會發覺咗你嘅首飾好襟用非常之襟用，所以呢一點大家一定要留意到，好嘛 ？OK 嗎？邊個？許太嚟咗啊！許太掃呢個啦，許太掃一組水晶球，真嘅水晶球。因為點解我又叫大家收水晶球咧？過年嗰陣時咧，我哋係擺咗安飲水、破金水、安飲水同埋破金水啦。我哋只不過係將今年對我哋流年不利嘅水星，將佢哋嘅負面嘅能量，將佢咧化，係咪化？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係將唔好嘅嘢化咗佢。咁問題我哋當然希望成個屋企住喺呢個環境下邊嘅每一個人係啦，我哋其他嘅方面嘅運勢咧有所提升噶嘛。所以呢個就係我同佢講啦，點解有啲人嘅人生係啦同其他人去比較佢會唔同咧？就係因為佢會將唔好嘅嘢收晒，將好嘅嘢放大噶嘛。你諗下咁樣嘅落差都好大噶啦喎，落差就好大噶啦，因為大家喺度鬥衰係嘛，大家鬥衰冇意思嘅。我哋除咗我哋要化一啲唔好嘅嘢之外咧，亦都要將我哋9粒星星當中嗰幾粒大吉星個能量咧，將佢提升。所以今日我哋先做咗一個咁樣嘅一個活動，就係你買一個原價，買兩個95字，買3個88字。點解啊？因為我希望咧，大家可以通過我哋公司嘅介紹，你真係將呢啲水晶球擺咗落去之後，令到大家真係越嚟越好。尤其係今年呢個特別嘅年份，第一，我哋講四圍嘅環境啦，經濟嘅環境大家都知啦，係行出條街你已經覺得好誇張啊！我同其他人吹水，我話以前有啲行業咧，你估都估唔到，你覺得係冇可能冇得撈嘅行業，今年真係冇得撈啊！大家有冇諗過以前啊？我有一個朋友做喺美孚嗰度喺美孚嗰度做呢一個海鮮嘅做海鮮嘅嗰陣時，佢同我講以前每一年咧過年嘅期間咧，佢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攤位，賣海鮮嘅攤位係美孚嗰邊嘅。今日咧，佢哋以前咧可能過年一個星期嗰幾日時間，真係可以做幾百萬嘅生意啊！今年差咗好多。咁我另外有一個咧另外就係一個朋友嘅朋友，佢哋係做海鮮嘅，亦係做批發嘅。直情係蝕錢啊！加做生意蝕錢啊！我 Billy 買多一個就88字，係咯水晶，呢個唔抵嘛？邊個？我 Billy 佢問買多一個係咪就88字？佢呢個應該邊個？俾唔緊要嘅，呢啲買多一個紙係定係乜嘢啊？我俾你啊，係啦。咁啊咧，佢哋今年係蝕錢啊！大家知道點解嘛？因為而家咧，突然間好多人翻去大陸嗰邊，海鮮都買翻嚟啊！真嘅。咁啊，以前咧，你會覺得有一啲行業全部都係守住香港人做噶嘛？即係譬如嗰啲咩汽車美容啊，係咪汽車美容啊、維修啊呢啲，邊個係冇得做啫，冇得撈啫？突然間呢2年咧，係咪以前中港牌
你仲要使幾百萬去買嘅，有啲幾十萬，有啲幾百萬去買一個中港牌嘅。而家唔使錢喎，直情咧香港部車咧可以揸過去大陸，喺嗰邊加油，加油站都冇得嬲啊！係咪好恐怖啊？以前有冇聽過 7-Eleven 都做唔到落去啊？係啊，今年就係咁奇怪噶啦，你會發覺咗仲衰過疫情嗰陣時啊，所以我梗係希望咧可以令到我自己直播室入邊，我唔理唔到咁多人啦，我希望我直播室入邊嘅朋友咧，你哋可以越嚟越好啦，係咪？我邊啲你想要邊一個？你係咪想要買呢個？呢個650蚊呢個，定係你想要水晶球啊？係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啊，呢個就白水晶球咧就280蚊。380蚊，480蚊。咁要一個白水晶球。白水晶球好啊，我睇下先啊，我幫你睇下。我要3個㗎嘛？我覺得呢個最好啊！呢個俾我嘅感覺咧，佢係最通透嘅一個，呢個啦，好嘛？就呢個啦，應該呢都係送我嘅，係啦，嚟，呢個俾我俾你啊，好靚啊呢個，好的，我哋繼續，好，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好嘛？咁啊，所以我今日咧，我就啲見到我幫大家揀嗰啲 size 咧，就又唔會話太細咯。又唔會話太細咯，又唔可以太大喎，因為太大啦，我要驚有啲朋友啦，可能我屋企真係冇地方擺嘅，係啦。水晶球咧，大家就留意一下咧，就冇太多嘅禁忌，就好似我哋之前擺安養水啦，安養水咧就唔可以，即係譬如我哋以坐為準啦，佢唔可以，譬如我坐喺度客廳，我坐喺度食飯，你個安飲水咧唔可以高過我嘅頭頂，係咪？我哋白水晶就冇呢個講法嘅，最緊要就係你可以咧，俾你個手可以觸碰得到嘅位置，因為間唔中咧，我哋攞出嚟轉一轉啊，時來運轉噶嘛，時來運轉噶嘛，我哋要將呢一個能量場咧，將佢攞嚟轉一轉嘅，所以由你自己夠得到嘅位置啊，接觸得到、碰觸得到嘅位置做得噶啦，你擺低啲又得。啊，擺高啲又得，文昌塔咧，大家就要有講究啦。大家留意一下，今年如果有啲朋友可能係其他地方咧有買文昌塔嘅，咁啊，大家記得文昌塔係擺正西方，文昌塔一定要有講究，文昌塔擺得太高，即係話你嘅目標定得太高啊，係啊，你好難實現你自己嘅夢想。佢係要個紫色係咪啊？好，我睇下先，呢個啦，你睇，嘻嘻，你睇下呢個。夠紙，夠紙，去睇呢個，好嘛？380蚊，嚟，佢睇嗰度應該都仲有900字嗰個卷啊，係啦，唔影響你哋其他嗰啲朋友線下支付嘅95字，唔影響嘅，係啊，你哋依然都會有嘅啊，依然都會有嘅，嗰啲永遠都會有啊，嗰啲永遠都會有。頭先講到邊個位置啊？試問唔影響乜嘅哦，文昌係咪文昌塔？可能文昌塔有講究嘅，大家留意一下。可能有啲朋友係其他地方啦，可能有啲都買咗噶啦。第一，今年文昌塔一定要擺正西方啦，嚇正西方啦，冇擺錯位置啦。咁啊，另外咧，佢因為係代表我哋成家人，我哋成家人學業啦、事業啦，係啊，步步高升。更上一層樓嘅意思，所以文昌塔都好重要。不過今次我冇翻水晶嘅文昌塔，如果你哋有需要，即刻留言俾我，得唔得？留言俾我。咁啊，可能我哋文昌塔咧有講究嘅，你擺得太高啊，太高咧，即係話你嘅目標定得太高，會發生咩事啦？係咪好難可以實現你自己嘅夢想啊？係咪？今日你定得太低，死啦！代表你係公司當中、社會當中嘅地位好低喎。咁啊又唔得喎，係咪？咁啊，所以咧文昌塔咧通常咧係以我哋企喺度個高度為準，係啦，略高於我哋嘅頭頂啊，我哋企喺度，比我哋嘅頭頂咧高少少都得噶啦，即係話比我哋嘅眼睛嘅視線咧都會高大概，你當佢一斜啦，得唔得？一斜咁啊就啱啦。咁啊，即係我哋掟出嚟嘅每一個目標啦，或者每一個願望啦，每一個夢想咧，係我哋好輕易就可以好輕鬆就可以達到、達成同埋實現
咁樣嘅意思，好嘛？所以文昌係一定唔可以擺得太低，地位低，擺得太高好難實現嘅，好嘛？就好似你許願，你下下你都要中六合彩嘅頭獎咧，其實都幾難嘅，係咪？係，如果你個目標我買水晶係搶中六合彩嘅頭獎咧，sorry 我幫唔到。因為呢個名額太多人搶啦。好，思文 B B， 我去覆個電話先，好快翻嚟。今日呢兩條放漏啊，擺喺呢度先啊。如果有啲朋友你哋自己帶啦，或者有啲朋友叫思文 show 俾你哋睇一睇，呢個係叫做咩咧？叫做澳洲柚，天然嘅澳洲柚，係澳洲柚。呢兩條大細適中，顏色夠綠啊，顏色夠綠，係啦。咁我陣間翻嚟話俾大家知，今日用咩價錢放漏，大家可以先睇住先。Hello， 大家好啊，各位朋友仔，大家記得幫我哋點讚同埋分享啊！多謝各位。好啦，今日咧下午長時間係會介紹一啲水晶嘅作品啦。今日翻咗好多一啲水晶嘅擺件啦，有前面鏡頭前面嘅一啲水晶球啦、水晶柱啊，同埋一啲白水晶族咁樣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咧，歡迎大家可以留言問啦。如果冇咧就試啊，我就試下啲手串。呢個係啱啱講過嘅一個澳洲柚。試下先，係幾錢咧？陣間翻嚟先講，我都唔知幾錢。係，我就試戴下啦。咁咧，除咗一啲擺件之外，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水晶嘅手串啦。咁我哋可以幫大家定製一條都可以嘅，即係唔同功效啊、唔同顏色啊，都歡迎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嘅卡、你嘅手位啦，同埋你嘅預算啦，同埋你想要啲乜嘢嘅功效。好就係咁樣，呢個靚唔靚啊？好啦，我哋睇下一啲再今日嘅新嘢啦，好唔好？呢個係白水晶球啦，價錢就係280蚊。呢個380，呢個係咪480啊？唔記得咗，係啦。總之今日咧買2件95折，3件88折，係啦。呢啲只限呢個水晶買件啫。好，噔噔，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如果有人想揾手串咧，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嘅喎，即係一啲水晶嘅手串啦，水晶嘅咩啊？仲有咩啊？手串咯，係咯，手串咯。吊墜咯，都有啲吊墜，不過你都見唔見到？呢度呢啲有個朋友仔中意啊，呢個都好靚啊，嗰一頭呢個都好抵，一啲水晶嘅掛飾。好，分咗你幾條買咗幾條。嗱，呢兩條買咗幾條，呢兩條咧就，我覺得個大細適中，顏色係最綠嘅兩條，係啊，原價580蚊嘅，今日520放落，原價580蚊嘅，520放落啊，520放落，上手嘅效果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先，啊，遲啲呢啲一定漲價嘅嚇。天然嘅澳洲柚，好，我鍾意佢呢個型。我記得上次邊個收嗰條咧就幼身啲，係咪？Lonely 收過一條係咪？就幼身啲，呢個就真係粗好多嘅。有冇啲朋友係鍾意綠色嘅？健康、純。尤其有啲夜晚唔瞓覺嘅朋友啊，夜晚唔瞓覺嘅，因為啲夜晚唔瞓覺嘅，夜晚唔瞓覺嘅朋友啊，
或者有啲朋友咧嗰個 Mandy 收呢個大嘅。Mandy 收呢個大嘅啊，好啊 Mandy， 多謝 Mandy， 好靚啊！我成日同佢哋開玩笑咧，我覺得呢一個似咩咧？大家有冇喺屋企自己煲過糖水啊？嗰啲雪耳嗰啲糖水咧，係咪好似咧已經係化開嗰隻啊？係啊，所以每個人嘅喜好都唔同，有啲人咧就中意咧。譬如攞嚟掛你啲水晶啊，就中意啲三尖八角哦，上面兩支打橫一支，我就中意呢一種咧，好似花咁樣嘅形狀，因為我一見到咧就覺得有一種花開富貴嘅感覺。呢個要係中國嘅人嘅文化嚟嘅，同埋啲詞咧，你會見得到我幫大家揀呢啲詞咧係好密、好乾淨、好密、好乾淨。好完整啊！非常之完整嘅，係啦。今次翻到嚟呢啲咧，基本上就剩低最後呢一個咧，就賣晒啦。咁啊，如果有啲朋友有興趣啦，我哋又等下一個貨櫃嘅貨頭，係啦。因為有啲真係太核突啦，係啦。同埋市場上面啊，我知道有好多咧係價錢可能比我哋平，咁問題咧，嗰啲係人工培養個水晶，我哋呢啲真真正正係從巴西翻嚟嘅，漂洋過海咁樣翻嚟嘅。好啦，呢個澳洲有啦，我就繼續擺喺度啦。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好嘛？呢個係直播嘅一個優惠活動嚟嘅，我哋正價咧呢一個原價係580蚊。係啦，我哋如果擺上 Facebook 或者擺喺我哋自己嘅網站上面咧，都會係580蚊嘅。咁啊，所以咧呢個係直播期間嘅一個優惠，就520咯，就520咯。方位方面嘅話啦，可能有啲朋友咧，可能未必一下子會記得好清楚嘅。咁啊，我哋完咗直播之後咧，今晚我會抽少少時間，你哋買咗白水晶嘅或者買咗水晶球嘅朋友咧，我都會寫一啲文字啦。你哋跟住我嗰個文字嘅指示咁樣去擺，你可以選擇一個方法叫做輪住擺，係啦，或者固定擺喺一個位置都得嘅。不過你試每一個方位嘅能量嗰陣時咧，冇擺嘅時間太短。今日我擺呢度，明天擺另外嗰度，你最起碼你最少都要 key 一個星期。最少都要1個星期，好嘛？又睇效果嘅話咧，水晶係好快嘅，1個星期之內你一定係會見得到效果。好啦，我哋嚟吹下水好嘛？嗰一日啱啱好講得錄音啊嘛，係咪？大家記唔記得？哇，好神奇個錄音！結果今日我就發過咗，你知唔知阿 J？ 阿 J， 我哋阿 J。阿聰嘅朋友啊，記唔記得？我琴晚唔知點解無啦啦咧聯絡到佢，跟住咧佢就原來佢就係學呢一個學咗好多年啦，花科。花科其實就係我哋講嘅錄音嘅其中嘅一環。咁啊，其實邊啲朋友咧就會哇好神奇，呢個同風水咧係兩範嘢嚟嘅。係啊，風水係一個統計學，係一個數字嘅統計學。咁啊呢啲咧我成日都覺得有少少神派嘅神派，我做乜可能講啲嗰啲神叨叨咁啊？係唔尊重啦。咁問題，佢哋都可以幫到好多人。大家知道嘛？有時譬如我舉例啊，有啲人可能天生注定咧，佢係個陽氣啊係會差啲有陽氣係會差啲。咁啊比較陰嘅體質嚟嘅，所以有啲人會容易撞邪。大家有冇聽過？身邊有冇呢啲咁樣人？或者我直播室入邊睇過我直播嘅朋友，啱啱學咗有咁樣嘅情況，比較容易撞邪，係啦。咁啊，有啲朋友咧可能做嗰個職業啊，我舉例啊，香港我之前都有一個客。佢係同我買咩咧？佢買翡翠咧，一定要買關帝神君，因為佢覺得關帝神君鎮得住啲嘢，係啦。因為佢做咩行業咧？佢係做一啲淡水魚嘅批發。大家都知道做魚啦、海鮮啦，或者雞啊會切卡到咩啊湯啊嘛，湯就會有殺身。殺身咧，佢哋嗰啲工作嘅環境咧，通常都係半夜3更就開始喺度準備緊㗎啦。咁啊，所以咧嗰啲場所咧，不論係批發嘅場所啦，或者湯嘅場所啦，其實都係
好容易出現嗰啲嘢嘅，係啦。咁啊，有啲人就會瀨嘢啦，有啲會撞邪啦，或者有啲工作嘅需要啦，其實佢就係需要一啲化科嘅師傅去幫手嘅。嗰日啱啱好講到，跟住都發覺咗，係啊，下次咧，我叫咗佢同我一齊開水晶嘅節目，係啊，因為佢係學咗好多年，我哋以前係佢叫做我哋嘅師兄啊。大家一齊學八字啦、風水啦、奇門遁甲啦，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學下自用咧，就冇再學啦，咁啊就自己用啦。咁啊佢就一路幫人哋睇風水啦、陰宅嘅風水啦、陽宅嘅風水啦，跟住而家係學埋化科啦。佢都話好神奇嘅，出到佢嗰陣時做都覺得好神奇，係啦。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有啲朋友可能中降頭啊，係啊。呢樣嘢可能比較少啲啊，我哋生命當中可能會比較少啲。請大家留意一下，當遇到呢啲神神怪怪嘅事情嘅時候咧，唔好意思，水晶球幫唔到你，你係需要揾化科嘅師傅先可以化解得到嚇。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水晶球可以改變我哋成個環境嘅一個能量啦，加強我哋嘅能量啦，我哋自身嘅能量嘅提升啦，環境嘅能量嘅提升啦，正所謂係天時地利人和啦。咁啊，如果我哋做到一啲咧，我哋頭先講嘅一啲冇辦法用科學解釋嘅嘢嘅時候，大水晶係冇辦法噶啦，但係翡翠亦都係冇辦法噶啦，你可能就係需要咧睇醫生啦，係真正需要睇醫生啦。嗰日有咪啱啱好講到呢個話題係嘛？今日就啱啱好呢個 friend 就真係識得耐啦，差唔多10幾20年啦。諗下幾時識嘅？09。16年。啊16年。16年咪10幾20年咯，冇講錯。佢就已經係做咗咁耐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咧，我哋都會請埋啲，譬如係玩能量嘅師傅啦，或者化科啦師傅啦，或者係一啲風水啦啲師傅咧，你介紹俾大家。咁啊，大家又可以聽一聽呢一啲師傅咧，對於我哋當下嘅一啲大嘅環境，佢哋嘅睇法啦，同埋嘅建議啦，都希望可以幫到我哋直播室入邊所有嘅朋友。希望大家越嚟越健康啦，越嚟越順順利利啦，事業方面發展咧亦都越嚟越好啦。最緊要就係咧財運方面啦、財富方面啦、榮情方面咧，都係比普通嘅人好啊！呢個係我嘅目的。我希望大家可以越買越有啊，長買長有，咁樣我先可以長在長有。跟住我俾大家睇一睇，呢個都好可愛啊！呢一個就上次啦，邊個 Stephanie， 咁啊佢咧就同我買咗一組咁樣嘅平安球嘅，咁我就叫我哋公司幫手設計，俾小朋友嘅。係啊，好得意啊！嗱，呢一個咧就係藍紅啊，呢個蝴蝶係用藍紅天然嘅藍紅嚟做嘅。呢個係天然嘅淡水珍珠啦。當然呢兩粒係高冰種嘅翡翠啦，係啊，翡翠抵唔抵？佢咁樣咧，我買2粒俾佢，再包埋設計、包埋材料、包埋藍紅，係啦，做一個 BB 嘅手繩，成件事700蚊。包埋700蚊，係啊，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你想買咧送俾自己身邊嘅可能同事啦、親戚啦、啱啱出世嘅一啲 BB 仔啦，咁啊大家想買一啲做一啲與眾不同嘅手繩啊，咁啊大家都可以揾埋我哋公司。當然如果有啲朋友你考慮到成本啦，我哋亦都會有一啲特價嘅作品係嘛，之前我哋有一啲 BB 手繩係50蚊嘅。都係天然嘅翡翠喎，天然嘅翡翠喎。不過當然啦，嗰啲咧就有機會咧同市場上邊嗰啲去撞款啦、同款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係批量嘅，一批咧就做幾千條出嚟，係啦，俾啲直播室入邊去放流。咁啊，所以個成本相對嚟講就比較低，賣得比較平。嗱，呢啲咧就真係獨一無二嘅，獨一無二嘅。因為點解咧？呢啲平安扣咧係可以攞嚟做戒指嘅戒面嘅。
戒指嘅戒面嘅，係啦。所以如果有啲朋友想做一個咁樣嘅手繩送俾身邊嘅人嘅話咧，我哋今期嘅新貨當中都仲有2粒，我記得仲有2粒高冰種嘅平安球高冰種嘅平安球。嗰個唔加呢啲配件就600蚊一套咯，2粒600蚊一套。如果包埋呢啲咧都係一樣嘅，700蚊700蚊，好可愛啊！我見到呢啲咁樣嘅手繩咧，思文你快啲啊，整一件出嚟啊！唔係啊，我唔係叫你，我唔係叫你整條手繩出嚟啊，我叫你快啲整一件出嚟啊！我有個我唔識搞手繩，好啦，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前2日嘅新款啦。我給你們看一下，好不好看？你們自己看，好便宜哦，做特價的。這個燈對着我的眼睛，我覺得有點不舒服，俾我調一下啊，寶貝們。等一下，太多燈了，對住我嘅眼睛。好，給你們看一下，886蚊呢條，好不好看？有紫色嘅超7啦，有星光粉晶啦，紫色嘅超7，星光粉晶，彩色嘅兔毛，白水晶嘅九尾狐，咁啊，另外咧又會有一啲純銀嘅一啲小嘅配件啦。呢一條嘅價錢咧就886蚊，886蚊。大家可以睇埋呢一個。呢一條我哋加咗少少貝殼嘅珍珠貝殼嘅珍珠，咁啊要係另外一種 style 同埋另外一種風格，係啊，另外一個 style 同埋另外一個風格。呢一條係698蚊嘅一個賣價，698蚊嘅一個賣價。我哋同樣都會支持線下支付咧，係會再有95折嘅，再有95折嘅。其實我中意呢條，呢條黃水晶。黃水晶加埋呢一個紫色嘅皮褸，黃水晶紫色嘅皮褸。咁啊呢度咧，我哋會有3個小蝴蝶，3個小蝴蝶，中間間住呢啲咧都係貝殼珍珠。呢一條咧係628蚊嘅一個賣價，628蚊嘅一個賣價。我喜歡這一條，係啊，因為點解咧？我覺得係需要正財在手，橫財就手。我需要增加我嘅主動嘅收入，而都同時需要增加我哋嘅被動嘅收入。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黃水晶同埋紫水晶嘅一個完美嘅組合完美嘅組合。咁啊，另外咧呢一條咧就呢個顏色上邊咧，成個系列咧，你都會發覺咗係好清，係咪好清？同埋有一種比較糖果咁樣嘅一個 feel 啦。呢個咧就上邊加咗一啲咧閃靈閃靈。中間呢一粒係魔鬼藍嘅海藍寶。魔鬼藍嘅海藍寶，好，我哋可以睇埋呢一條，呢一條嘅價錢就845蚊845蚊，睇下有冇啲朋友中意睇下有冇啲朋友中意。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款設計，呢一款設計咧就因為有一啲年輕少少嘅女仔咧就同我講我唔中意咧成條都係圓珠啊。Hello Carmen，Hello Carmen。
佢我唔中意，好似阿 JJ 之前同我講話，嘉嘉我好中意你哋呢一款設計，所以佢收咗一條，係啦，佢收咗一條。咁啊，因為佢覺得咁樣咧，佢覺得自己係戴緊手鏈啊，似手鏈多啲嘅。佢啊，如果成條都係圓珠啦、水晶啦，我覺得我喺度戴緊手串。水晶嘅手串，所以佢覺得係唔同嘅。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戴緊一條手鏈，係有啲手鏈，所以佢中意咁樣隔開，咁啊有少少設計啊，有少少設計咁樣嘅。所以呢，會發覺咗佢成個設計咧都係好尊重翻我哋嘅五行啊，我哋嘅五行咁啊都一樣咧，係有用到咧呢一個木、火、土、金、水呢5種元素，一個五行嘅手串嘅理念咁樣去設計嘅啊，咁樣去設計嘅。咁啊呢一條嘅價錢係1595蚊，1595蚊。咁啊所有頭先大家睇到嘅入邊切吸到嘅一啲金屬嘅配件咧，我哋全部都係採用純銀啊，全部都採用純銀嘅。純銀大家只需要去留意一樣嘢，就係譬如有啲朋友話我純銀係咪唔可以帶到，唔可以接觸水？其實你帶嗰陣時，可能有時我哋去洗手間啦、洗手啦或者點樣嘅，我哋難免都會接觸到水噶嘛。同埋我哋平時咧，我哋嘅人身體上面係有汗嘅，係啊有汗嘅，所以你係好難避免你會唔接觸到水咯。係啊，所以我哋一路帶住個過程當中，大家其實唔使擔心，一啲都唔使擔心。返到屋企咧，最好咧就係養成一個習慣，用一個乾布將你嘅首飾咧擦一擦佢，將我哋嘅汗啊、水啊呢啲咧、水氣呢啲咧擦一擦佢，擦咗佢，擦乾佢，保持乾爽。咁啊，跟住當我哋夜晚返到屋企嗰陣時咧，記得，我哋一定要擺喺一個袋入邊。係啦，或者一個盒入邊，減少佢同空氣嘅接觸啊，空氣嘅接觸。咁我呢個純銀嗰啲作品咧，就會 keep 得好耐，同埋咧，與此同時咧，亦都會 keep 得好深淨啊！呢個係好緊要嘅。其實你冇發覺咗，我哋公司嗰啲銀都好襟，所以我咁樣教佢哋咧。其實我哋啲貨都係咁樣撇喺度。因為太多啦，你哋平時你可以做到呢個動作，我真係冇辦法，每一日坐喺度咧，係咁喺度罵，係咪？我都係咁樣劈喺度嘅。可能因為我哋啲銀咯，係嘛？我哋呢啲銀咧個質素高啦，夠純啦，係啊，夠純啦。所以其實好多都係咁樣劈喺度，好似呢個戒指已經劈喺度好耐啦，已經劈喺度好耐啦。好似呢個戒指係咁樣嘅，我擺喺呢個位置都擺咗好耐咯，就咁樣劈喺度，係啊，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就盡量去保持乾爽啦，減少佢哋同空氣嗰個接觸啦，係啦，其實大家只需要理手做翻咁樣嘅動作咧，就完全唔使擔心嘅，完全唔使擔心嘅。最起碼係呢1-2年嘅過程當中，曾經之前都有啲客人同我講話，嘉嘉我係一接觸銀咧，我試過嘅，我戴銀鏈咧兩夜，佢話都唔使計1日，可能2-3個鐘已經係變黑噶啦。咁啊係我呢度咧就買咗我哋嗰啲銀鏈啊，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公司有一種係300蚊一條嗰啲銀鏈，佢哋戴咗之後咧，佢同我講，居然係唔變色，所以佢買多一條 spare 就係 Sita， 係啊，佢就係買多一條。佢話覺得呢個啲銀鏈好好用啊，可能夠真材實料。佢話以前啊，我哋喺其他地方買嗰啲銀鏈咧，通常係幾個鐘就一定係變色噶啦。佢話好奇怪，但係你哋嗰啲銀鏈咧係唔變色嘅。所以買多一條啦，我攞嚟做備用。所以佢買咗2種顏色。其實我哋平時幫佢哋示範嗰啲銀鏈咪就係咁樣劈喺度咯。唔可以咁樣教你哋，唔可以，一定要養成一個好好嘅習慣，好唔好？好啦，我哋又攞啲水晶嚟講下啦。而家幾點啊？5點10啊！
哦，大家就留意一下，有時咧嗰啲身邊咧，而家幾月啊？誒，5月咯喎，係咪啊？有啲小朋友就嚟年尾考試噶咯喎，大家留意一下年尾考試嗰啲朋友咧，如果你想你嘅小朋友係啊，可以坐定定，注意力集中注意力集中，坐定定喺度思考、反省、溫書，你就返到屋企做功課嘅時候，俾佢帶住呢條白水晶，係啦，剩低最後2條。呢個功能係咪特別好啊？唔使全日都帶住嘅，係啊，我哋全日唔使全日都帶住嘅。咁我哋咧就係佢，因為大家都知道小朋友係好活潑噶嘛，好好動啦，同埋好活潑啦。咁我哋由得佢哋咧喺學校入邊係好有熱情啦，好有熱情啦，好有動力啊，或者係好興奮啊咁樣。學校入邊咧就保持佢哋呢一種好陽光嘅一個咁樣嘅特性，千祈冇去滅呢一把火。咁我等到佢哋返到嚟屋企咧，咁我就應該係將好興奮啊、好玩啦、好好動啦嗰個情緒咧就有收斂。大家留意一下。白水晶係起到一個收斂嘅咁樣嘅作用收斂嘅作用，令到佢哋收斂啲啦，同埋咧專注啲專注啲，可以坐定定咁樣，可以好冷靜咁樣喺度做功課啦、溫書啦、思考問題啦、反省自己啦。咁個白水晶咧就一定係幫到手啦，所以大家留意一下，因為就嚟考試啦，係啦。所以呢一段時間從5月開始一路到6月啦，可能有啲小朋友都要陸陸續續開始溫書，咁所以白水晶就幫得到啦。咁我哋上一批咧呢一個2個 A 嘅白水晶基本上全部都買晒，剩低最後2條最後2條，請大家留意一下，呢個係2個 A 嘅價錢方面係180蚊港幣，180蚊港幣。我哋今日係咪冇呢一個購物車嘅？冇。好的。Mandy 你喺度啊 Mandy 你需要呢一個啊，佢哋呢一個名而家叫得好好聽嘅呢個，佢哋佢出街啊？街度睇得唔清楚咯。睇得唔清楚啊？好吧，你們知不知他們把這個叫什麼？我們這個數字真的好高啊，真的像黃金一樣。呢個頂級嘅黃水晶啊，最頂級嘅，佢哋而家叫做暴利喎。咩啊？好暴力，好暴力。暴力，很。你一個力係咩？不是力量嘅力。暴力啊！暴力，好暴力嘅黃色，好好笑。呢啲名叫得你暴力嘅黃色，係啊。其實我都有諗過嘅，如果有啲朋友係中意呢一種黃水晶咧，又唔想咁成條咁樣，係咪啊？好似好閃、好搶眼咁樣咧。其實我都諗過嘅，將佢一半拆落嚟。其實咧，每一條手串啦，半圈，另外半圈咧配其他嗰啲水晶，其實配出嚟都應該係靚噶，配出嚟都應該係靚嘅。當然咧，我哋之前咧收到我哋貨嗰啲 ，Hello Heidi，收黃晶手串625係邊一條？紫黃628。628，Baby 係咪呢條628？係啊，真2蚊，真3蚊。係啊，真3蚊，唔係625，係628，二花，係呢一條咧，你打一個1出嚟俾大家知道啦，好嘛？我給你看一下，真的很漂亮這一條。Heidi 係咪呢條？係打個1。這一條是真的漂亮，我喜歡這個顏色。Heidi BB 係咪呢一條啊？係呢一條，你打個1啊。係啊，你冇嗰啲架撐啊，所以我有幫你咧消磁咗之後，增加能量之後，明天先幫你寄，我今晚先幫你做呢個動作先。好。邊個喺度講？JoJo 啊？JoJo 咁啊，我都幫你配一條啊。係呢條啦，係咪？好，嚟。
咁有啲朋友就話好靚啊！啱啱睇咋，啱啱先有時間睇你個直播，見到阿頭先嗰條好靚。sorry， 頭先咪揾你嘛。哎呀 ，baby，Heidi 你收一條呢個啊，你中意綠色？呢個原價580蚊嘅，我哋今日賣520蚊啊，520啊，係啊，520啊。呢個係天然嘅澳洲玉 ，Australia 嗰邊過嚟嘅，係啊，澳洲玉。哦，哇，翡翠過萬噶啦噃，如果係翡翠，係啊。如果啊，我真係同大家講，如果去到呢一種質感、呢一種顏色，假設係翡翠，過萬噶啦。一定過萬，因為呢個顏色已經係去到乜嘢顏色咧？呢啲我哋叫做田陽綠色。好靚啊！呢個色都聽得明嘛？田陽綠色係啊，田陽綠色。所以如果係翡翠咧，呢條就過萬噶啦，一定過萬噶啦，係啊。我帶俾你望睇一睇先啦。我翻咗嚟有5條嘅，線下買咗3條，大家可以睇一睇先。線下買咗3條，今日直播室入邊啦，我就剩低呢2條啦。呢2條係最綠嘅，係啊，其他嗰啲冇咁綠。另外嗰3條平啲，冇咁綠，我覺得好抵咯。呢個原價580蚊，今日直播期間放落520。睇下 Heidi BB 有冇興趣，如果冇咧就過啦，好嘛？有興趣呢度收1條啊，或者我幫你揀1條啊。好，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個水晶同埋珍珠嘅一個完美嘅組合。我好中意呢一粒啊，呢一粒粉晶嘅菠蘿珠啊。跟住咧，你會見得到加咗少少珍珠落去之後咧，其實佢零零舍舍咧，嗰個感覺、嗰個 feel 又唔同咗咯。紫色嗰啲咧係紫色嘅超七啊，紫色嗰啲係紫色嘅超七。白水晶嗰部分咧係俾咗大家係能量十足嘅白色嘅壓菜，係啦。粉水晶咧，粉色嘅水晶咧係星光水晶啊。十字星光嘅水晶，咁啊珍珠方面嘅話咧，我哋用咗天然嘅貝殼珍珠，旁邊呢一啲小裝飾咧係純銀嘅小裝飾啊。價錢方面呢條係698蚊，698蚊，698蚊，我覺得呢條都好睇。啊，怎麼啦？我開心啊！見到你嗰啲嗰啲好似嗰啲木椅咁樣，樹椅啊、木椅啊、小刺猬啊。頭嗰啲舊係好似舊大嗰啲新。包括啲糖水啊，嗰啲銀椅啊，銀椅咪就係樹椅咯。都要有啲紫色嘅喎。係啊。開頭我以為係咯，跟住喺下邊。哎呀，這一條好看，Heidi。呢一條適合你啊，我俾你睇下先好唔好 Heidi 958蚊呢條，超級適合我嘅 Heidi BB， 我俾你睇下我嘅設計啦。佢呢個位置咧，你見唔見到有2個蝴蝶啲翅膀啊？呢個位置啱啱好咧，加埋中間呢一粒白水晶咧，就似咩咧？好似一粒糖。好似一粒糖咁樣嘅，其實佢2個蝴蝶嘅翅膀咁樣嘅設計。咁啊呢度咧有一朵花啦，純銀嘅一朵花啦。嗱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好似貝殼咁樣嘅純銀嘅貝殼。你睇下呢啲顏色，佢哋2個喺度唔知喺度開會啊！你哋2個好似喺度開會咁樣咧。講公事啊，係啊，公事唔係八卦。我覆個電話先，思文幫我帶一帶俾 Heidi 睇一睇。Heidi 呢條你可以收，呢條好啱你啊，好靚啊，係你呢啲少女先可以戴到嘅。少女 ，Hello 大家好啊！記得幫你點讚同埋分享啦，各位朋友仔，多試下戴呢個水晶手串先，係咪啊？今日呢場呢係主要講一啲水晶嘅作品啦。
啲全部都係sorry 啊，全部都係新款，得試下先。啱啱嘉嘉介紹嘅就係呢條啦，佢有個蝴蝶啦。試上手，呢個佢綁好咗未嘅咧？戴上手睇下先。好啦，咁樣嘅，戴上手就係呢幾條。今日呢啲新款咧都係好甜、好清新嘅 style 就咁樣。好啦，呢個就係958蚊。咁放心啦，各位朋友仔，我哋會幫大家咧校翻啱你哋嘅手圍咧先出貨嘅。呢條啦，但係我覺得呢條都幾特別喎。呢條頭先嘉嘉講過，呢條同平時嗰啲即係好多呢啲啦，大家都好多呢啲啦，係咪？即係雖然唔同款，但係呢個咧係有少少特色嘅。咁佢一半係水晶啦，一半係珍珠啦，呢個都好型喎，我覺得係嘛？呢個都好特別啊，同平時嗰啲係有少少唔同嘅呢個設計。呢個價錢咧就係698蚊，呢個都好靚。咁望下先，等等。佢中間係有個菠蘿珠啦，有啲星光粉同埋配埋珍珠嘅設計，呢個都好特別。好啦，跟住之後就同埋呢個啦。我試戴使唔使？呢個就係有少少特色嘅手串。手鏈咁樣咯，可以當好。今日唔知發咗咩事，一定有篤佢會先去出現，見到佢哋嘅留言，係咪？今日唔知。平時呢邊會自己彈出去，但係今日唔彈。今日我都冇彈啊，係啊，今日都冇彈，唔知係咪因為分享嘅關係咧？係啊。好啦，而家6點鐘啦，各位 baby， 我哋今日係快閃放漏嘅，係啊，所以咧到咗呢度咧就有同大家 say goodbye 啦。咁啊，大家有見到嘉嘉咧就明天啦，明天我哋開夜晚嘅啊，明天我哋開夜晚係啦，明天俾阿 Jo 休息下，明天開夜晚俾阿 Jo 休息下，好冇？咁啊就各位朋友，咁啊大家應該落班嘅落班啦，應該煮飯嘅煮飯啦，各位 BB， 大家各自望自己嘅，因為我咧今晚係唔使返學，不過咧我有溫書，12號再有一次考試。咁啊，所以一定要攞 A 嘅，係啊，所以我要好好地溫書。各位朋友，我哋明天再見啦，好冇？如果有啲朋友想有買白水晶呢一個水晶，我哋叫做晶一束一束嘅晶束啦。如果有買白水晶嘅晶束，你哋想買大啲嘅 size 咧，大家就留言俾嘉嘉好嘛？你哋有任何需求咧，我哋完咗直播之後都歡迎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哋留言俾我哋。咁啊咧，每一個貨櫃到咗之後嘅淘貨，我哋叫做最靚嘅貨，咁我哋就會翻嚟香港我哋就一定會翻嚟香港嘅。咁啊，到時啦，我再推薦俾大家。我 send 條 link 俾你。Heidi BB， 你等等先啊，先問 send 條 link 俾你。佢俾你一條 HKDMO 嘅嗰條 link 俾大家，好冇？你唔使擔心，你唔使擔心，係啦。你考慮下，如果你有收呢一條，你再話俾我知啦，好嘛 ，baby？ 係啊，你如果有收呢一條。係啦，各位朋友，我哋今日下晝呢個快閃放路嘅時間呢就完結㗎啦。咁我哋明天夜晚再見，各位朋友，拜拜！祝大家晚餐愉快，有一個愉快的夜晚，祝大家。我哋明天再見啦，拜拜啦，拜拜，拜拜 ，I love you，比心比心比心。